進的身影，為理想打拼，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藏着每句心聲，從未會被感應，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熱鬧中都感受孤清。冇啦，最後呢沓。唔該晒，咁麻煩你咧幫手將呢啲嘢排好啲次序啊。師傅仲有嘢要我做喎。你幫咗我咧，即係幫咗你師傅噶啦嚇。你唔係我師傅，冇權吩咐我做嘢。喂，算啦 ，Charles。佢嚟學師嘅啫喎，咁串嘅。你唔好蝦人哋由內地落嚟讀書嗰啲啦，佢哋好清楚自己權利嘅。我蝦佢，而家會唔會係佢蝦緊我啊？我諗住佢幫手睇下呢2000頁嘅藤本啫。我啱啱咧係咁依立過下喎，拉布大王嗰啲問題，佢真係咩狗屎垃圾都夠膽問㗎。佢呢題夠離譜啦！你睇下佢走去問人哋，你覺得套戲係驚慄電影？人哋就答佢啦，喂，我覺得係警匪片多啲喎。跟住個官都忍唔住問佢係咩片種同單案有乜關係啊？跟手咧，阿拉布大王咧就話好有關係，仲話咧有啲法律嘅觀點啊要搞清楚，之後仲叫個法官啊去批准個證人咧去避一避席，咁咪成粒鐘咯。如果唔係咁啊，點會3日嘅 case 啊，俾佢可以審到3個禮拜出嚟啊？之前聽阿飛講嘅時候咧，我真係以為佢作大，睇完啲藤本之後，一啲都冇誇張。如果唔係咁啊，班老鬼點會揾埋咁多？咁樣打官司法喎？佢哋嘥晒納稅人啲錢啊，淨係罰佢16萬已經便宜咗佢啦。佢肯定唔係第一次拉布噶啦，之前埋咁多錢，夠俾罰款有餘啦。咁樣打官司好折墮喎。折墮？窮到褲穿窿嗰陣，咪叫折墮咯。好似犯大狀個 A1 師傅咁俾人告，就叫折墮啦。你喺度日日呻窮都冇用㗎。喂，不如學下我哋師兄阿 Derek Cole 咁啊，做補習天王咯。話大律師係夕陽行業嗰個啊嘛，我想中佢啦。你唔早講，我前後嘥咗5年啊！我知我咁講，你又想俾我㗎啦。但係金錢唔係最重要，儲下經驗先啦。一畢業就想揾大錢，錢唔係最重要。你講嘢係董丹橋，想揾快錢，你估打劫拉到唔使坐監啊？過大海搏一鋪，你估咁容易俾你贏到錢咩？我唔係講笑，有時我都會問自己，點解我老豆唔係李嘉誠？你老豆個仔係邵金水都唔錯啊！你講得啱。我老豆咪就係默默過大海諗住搏一鋪嗰啲人咯。佢輸喺賭台上面嗰啲錢，20年前應該夠買個細細地嘅鋪位啊！我之前聽啲人講，佢哋話贏啊贏粒糖，輸啊輸間廠。我以為佢哋講笑嘅，原來真係會嘅。你幾多歲啊？嗰陣時你阿爸唔喺度，唔重要啊！呢幾十年嚟，我都當呢個人唔存在。OK，我哋講翻呢2000幾頁嘅藤本 ，OK 就唔可以一人睇一半，要由頭睇到落尾。唔係師傅文起書嘅時候咧，就死啦。係咪你阿媽臨死前叫你一定要讀 law？定還是係你阿爸叫你幫佢手做生意，你唔想，所以你阿媽幫你諗條橋叫你讀 law？我諗住讀完唔一定要做，做唔一定要成世咁咯。喺你決定做呢段時間入面，你可唔可以 keep 住 hea 啊？點解咧？因為唔係咁嘅話，你師傅有好嘢就唔會彈俾我。我而家就入去背熟晒呢2000幾頁藤本佢，冇乜嘢，唔好揾我啦。
哇，使唔使咁貼啊？1號床嘅男病人去咗邊啊？佢連個頸箍都除低咗喎。姑娘，1號床嘅病人咧？哦，佢落咗去照超聲波喎，醫院打俾你哋㗎。係啊，又話唔知佢琴日去咗邊嘅。佢有本事自己走上天棚啊！好彩我哋發覺得早咋。上天棚？天棚做咩啊？啊，佢就翻嚟㗎，一陣間問佢啦嚇，順便問埋醫生啦。嗱，我老實咁講啦，渠生而家嘅病情咧係心理多過生理，咁我覺得咧屋企人要幫幫佢。咁但係佢同我講話香港冇親人，佢屋企人喺晒英國，可以點幫佢咧，醫生？佢仲同我講佢覺得自己同一個廢人冇乜分別。咁其實咧嗱，通常因為突然之間冇咗視力嘅病人咧，都會咁樣諗自己，但係真係要好小心處理，如果唔係好容易咧就患有抑鬱㗎啦。姑娘，做乜要綁住佢啊？驚佢曳咯，一陣間落床亂咁走，好危險㗎嘛。師傅，作為你嘅代表律師，我有責任話俾你知，你面前有咩選擇。你認為你有做過嘅，你可以選擇認罪，同警方合作，轉做污點證人；又或者你可以唔認罪，選擇上或者唔上證人台自辯。要我認罪，我請律師咩？我出嚟行走江湖幾十年，乜嘢風浪未見過啊？班差佬唔妥我好耐啦，我會同佢哋合作。但係你要同我合作。首先唔該，你暫時忍一忍你粗口，講爛口幫唔到你。第二，你食過夜粥又好，見過幾大風浪都好，你而家係做緊下把嗰個。第三，你認唔認罪都可以唔使請律師，你諗清楚嘅，再同陳律師講。喂！你話你冇份落手，只係負責睇水。咁期間你有冇嘗試過想偷走或者報警咧？唔敢。佢哋話如果我走去報串，會順手斬埋我個頭落嚟。你講嘅佢哋係邊個？第一同第二被告。你驚佢哋會斬埋你個頭落嚟，所以唔敢唔聽話，最後被逼留低幫手睇水，係咪？係。話咗去燒嘢食，結果變咗殺人，係咪認錯咗佢哋做兄弟啦？咁算唔算跟錯咗大佬咧？你各位陪審員，第三被告係一個16歲腦筍都未生埋嘅青少年，因為誤交損友，以為有得食有得玩，有個大佬照住就天不怕地不怕。喺1997年1月31日，被告同屋企人講佢約咗朋友燒嘢食，點知去到目的地，先發現佢嗰班所謂兄弟禁錮咗2個同黨，話要進行家法，要斬佢哋一碌碌。第三被告被指派留低幫手睇水，佢哋恐嚇佢，如果佢唔肯嘅，佢個下場就會好似嗰2個同黨一樣。第三被告為咗要保住自己條命，最後被逼留低，
佢完全唔認識案中2位死者，更加講唔上有咩殺人動機。由頭到尾，佢只係諗住同朋友約埋宵夜食，發夢都估唔到會惹禍上身。各位陪審員，如果當日第3被告換咗係你哋，同樣你哋係被逼留低嘅，你哋會點做？我懇請各位判第3被告謀殺罪名不成立。師傅，回大狀。阿 John 跟住學嘢學成點啊？幾好啊，唔錯。其實拜師學院呢，夾唔夾係整定嘅，唔可以勉強噶嘛。或者係教不嚴，師之惰咧。你哋冇權咁樣綁住佢㗎。先生，你冷靜啲先啦。我哋咁樣做係唔想去周圍走。如果佢唔見咗，我哋醫院有責任。你知唔知1號床嗰個係邊個？阿 John 唔好嘈啦。我哋對所有病人都係一視同仁嘅。如果你哋唔滿意嘅話，可以打電話去我哋醫院嘅投訴熱線。我而家就投訴你，你而家係非法禁錮，佢係病人唔係禽獸啊！咁你可以報警。冇事，我出去接機。我哋唔可以丟低師傅喺度㗎。你一日同佢轉房，一日同佢轉另一間醫院。轉房就冇可能㗎啦。如果要轉院，就要主診醫生批准至得。鄺醫生，我而家就要見主診醫生。如果佢今晚要喺3長兩短嘅為呢啲市民，打俾主診醫生。你哋呢頭話佢嘅病係心理多過生理，嗰頭就當佢終生咁綁喺床上邊，咁同送佢去死有咩分別啊？姚生，聽朝8點鐘，劉醫生會過嚟睇下佢大狀。衣櫃裡面咧有枕頭同埋冷氣被。唔該晒你哋。唔該晒。唔使。你諗住今晚喺度過夜咩？你想翻屋企嘅咪走先咯。John James，師傅，呢度邊度嚟啊？同你轉咗仁愛醫院啊，你放心喺度唞下。我龍再裝咗喺度，你唔使擔心。瞓覺啦。喂，今日你出門口好匆忙咩？唔好煩我啦，我有啲嘢趕住覆啊。我隔離屋俾人打劫啊，關我鬼事啊！隔離屋？你隔離屋？我哋屋企咯。我屋企俾人打劫？係差啲。Ophelia send俾你㗎？放大佢睇清楚。點解10條鎖匙㗎？Ophelia 嚟我屋企餵狗，見到影俾我嘅。我記得啦，今朝出門口醫院打嚟，我掛住去撳你門鐘，咁就唔記得咗啦。唉，而家條鎖匙喺 Ophelia 度啊。咁陣間我點翻屋企啊？你仲諗住翻屋企嘅咩？你咪陪師傅嘅咩？我諗住翻屋企沖個涼換件衫，再攞啲公司嘢翻嚟，一路做一路陪住師傅。睇到沖咪得咯！依間私家病房好鬼貴㗎，無謂嘥咗佢啊！喂，我啊，你做咩攞走我條鎖匙？你唔出聲啊？咩話？你而家喺邊度啊？你走嚟做乜嘢啊？係啊，我得閒冇嘢做，跟蹤你啊嘛。佢問我喺邊，我話同你探緊師傅，係咁多。一句唔該都冇㗎。唔該咯。邊個嚟咗啊？啊，師傅啊，我太太希來嚟探你啊。有心啦。巨大狀，你安心休息啊，我第二日再嚟探你啊。哦。我走先。你肯定冇人入過我間屋抄過我啲嘢嘛？
我唔係負責幫你體育嘅喎。你自己一個女仔翻屋企安唔安全㗎？我份工咧成日都3更半夜翻屋企㗎，唔使擔心。我送你翻去啦。橫掂我都要翻屋企沖個涼換件衫。咁我點啊？你點關我鬼事咩？有冇諗過師傅尋晚無端端走上醫院嘅天棚做咩啊？我諗大家估緊嘅都係同一樣嘢，冇人可以證實師傅係咪一念之間走去。總之同佢轉院呢個決定係啱噶啦。如果師傅真係咁諗嘅話，咁醫院嘅做法係正確嘅。乜你覺得師傅係個咁容易話死就死嘅人咩？你試過自殺咩？你知佢唔會。當你萬念俱灰嘅時候，咩事都有可能發生。我冇你諗得咁冷血。冷血？我冇咁話你喎。不過我哋同師傅咧，你又想講乜嘢啊？一樣係唔聲，一爆起上嚟咧就咁又點啊？山洪爆發，天崩地裂。你冇脾氣嘅，全世界最好脾氣嗰個係你。哇！乜你啲語氣咁似我之前嘅女朋友啦？話你知啊 ，John， 其實每個女人都一樣嘅啫。你要俾佢知道佢係幾咁重要，你要俾佢覺得你幾咁需要佢，咁佢自然咧就聽晒你話。我有問你意見咩？專心啲揸車啦。冇，大家攞出嚟傾下啫。有咩好傾啊？你哋兩個嘅嘢我唔想知啊 ，OK？ 我同佢冇嘢嘅喎，唔信你問下。我哋去到邊啊？哦，就到麥提頓㗎啦。我諗你送完阿 John 至送你啫嘛。佢趕住去醫院陪師傅啊。Tu prends ma main et je revis au bord de la Seine, je fume une cigarette et on s'oublie mon amour, mon amour. Oh mon amour. 我冇叫你留到咁夜喎。走㗎啦！我啱啱咧 send 咗條數俾你，你睇下計得啱唔啱？咁快計好條數？都唔快啦，計咗成大半日咯。冇叮叮㗎咯遲咗㗎啦。我都差唔多㗎啦，借埋你。哦，好啊。我諗以後拎住啲罐裝汽水啊、啤酒飲嘅時候咧，都好難唔諗起你啦。我見你飲好多汽水同埋啤酒啦，仲有好多罐裝嘅咖啡喎。咁點解你唔飲沖嗰啲嘅？又要沖又要搞，咁嘥時間。咁你去嗰啲 cafe 買人哋沖俾你咪得咯？咪一樣都嘥時間㗎，唔使企喺度等佢沖啊！我唔好買罐裝可以攞住周圍走喎。咁你咧？齋飲水，其他咩都唔飲啊？哦，咁如果我好攰，就仲要 OT 咧，咁我就會飲
潮州功夫茶。潮州功夫茶喎，你都識？梗係啦，細細個已經識㗎啦。因為咧，我屋企有客到，咁就我負責沖俾佢哋飲嘅。不過咧，潮州功夫茶沖嘅步驟就相當之繁複下嘅，絕對耐過沖咖啡嘅。哦，咁如果有人沖俾我飲又唔拘啊？係喎，你潮州人嚟㗎？嗯。我識得有個女仔，行家嚟嘅，咁佢就話好中意將啲茶同咖啡溝埋一齊嚟飲，話咁樣會健康過淨咁飲咖啡喎。茶溝咖啡咪即係鴛鴦咯，鴛鴦好多年啦，從來冇聽過話健康。唔係鴛鴦，鴛鴦係溝紅茶，佢講健康嗰隻係溝綠茶，叫綠茶咖啡啊。咁都得啊？咁啱啱你飲啊？點會啱你飲啊？都冇罐裝。你串我啊？冇，係我自己唔適合飲咖啡，因為我飲完咧個心就會卜卜卜卜咁跳噶啦。咁啊食煙我嫌臭啦，拍煙我驚死喎，唯有就係做嘢爽手啲，先至有幾個鐘頭瞓咯。係啊，啜兩啖。多謝喎。其實我都好少呢個時間收工，我都唔知佢哋有未試過咁早上床瞓覺。你會唔會係嗰啲咧覺得瞓覺好嘥時間嘅人咧？係㗎。切切地。時間嚟到午夜嘅12點40分，今晚有大寶陪住大家。揸緊車嘅你，瞓唔着嘅你，又或者需要深宵開工嘅你，甚至係坐緊車返緊屋企嘅你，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一朝早出門口，俾你截到部的士鬼咁開心，點知上咗車先至發現冇帶銀包。然後的士司機話冇所謂啦，都唔係未試過義載啲公公婆婆去覆診。又或者去啲咩文化中心睇表演，坐喺你隔離嗰個三唔識七，同你鬼咁好傾，原來佢同你同一間中學，講講下仲交換埋電話同電郵添。有次仲離奇，我行入間餐廳埋單嗰陣，竟然有人幫我埋咗。我唔識佢嘅喎，但係佢就笑笑口話：我啱啱先升咗職，加咗人工。吓，咁都得？冇錯，呢個就係我哋所熟悉嘅香港。只要每個人願意多行一步，呢個城市到處都充滿住愛。Salute the Amor， 一首向愛致敬嘅樂曲，送俾你同你身邊嘅陌生人。而家就埋去講聲 hi 啦。John，師傅，咁夜仲唔走？夜啦，就嚟天光啦。係咪唔放心我一個人喺度？咁又唔係，你第一晚轉院過嚟啊嘛，唔係諗住陪多你一陣咯。你哋要原諒師傅。我唔使講啦，師傅唔使講，明㗎，我同占少都明。等你好返啲，我哋乜都可以傾，乜都再講嚇，好冇？好。喂，早晨，John，你今日要上庭啊？
你哋上去先。上嚟等我。唔係師傅有咩事嘛？我諗師傅咧就仲有啲嘢未諗得通嘅。你真係得閒嘅就多啲陪佢傾下偈啦。OK， 我今晚去睇下佢。差唔多咯，上嚟未？你上去先啦。你話自己有病，仲喺度搏命食醫。上訴人本身係一位大律師，亦都曾經做過我師傅。冇佢，我都冇今日。後嚟佢轉做律師，客路多咗，希望轉做事務律師之後能夠多方面幫到唔同需要嘅人。可惜好景不常，喺佢事業去到高峰嘅時候，佢發現自己患上咗前列腺癌。呢個病令到佢嘅工作同埋家庭生活都大受打擊。前列腺癌呢個病會令到個病人尿頻，一晚要起身5-6次，基本上係唔使點瞓。試問仲邊度有精神去返工？由於呢個病嘅特殊性，唔方便向人透露，唯有苦自己知。要醫呢個病，只有做手術，但係要面對12萬嘅手術費，再加上上訴人供緊個仔讀大學，有個90幾歲嘅阿媽要養，仲要每個月俾2萬蚊家用俾太太。作為公司嘅顧問律師，嗰3萬蚊嘅底薪實在幫唔到幾多。喺咁惡劣嘅環境底下，上訴人先至會瞞住公司挪用客人嘅45000蚊。事後佢好後悔，而家已經全數還翻俾個客。梅展超律師係法律界嘅悲劇。試問一個執業咗大半世紀嘅律師同大律師，佢點會唔知道自己係做緊啲違法嘅行為，為咗45000蚊而犯法，斷送咗自己一生作為律師嘅專業同埋名聲，值得咩？點解咁做啊？你嘅行為係非常非常嘅愚蠢。但係諗深一層，除咗係迫於無奈之外，我睇唔到有其他原因。各位法官閣下，喺原審裁判官判刑嘅時候，並冇考慮到上訴人犯案時嘅健康狀況以及病患對佢嘅困擾，只會令佢做出一啲違反常性嘅行為。事件發生之後，令佢承受到沉重嘅打擊。佢好有可能冇法子繼續執業。一個律師有人疾而冇錢醫病，要負上6個月嘅刑責，係一件好悲哀嘅事。希望法官閣下考慮改判較輕嘅刑期。法官閣下，我求你俾我講幾句説話。你就企翻喺嗰度講。法官閣下，我身為律師，而家企喺呢度變咗被告，我覺得好慚愧。我有個仔，仲有1年到，佢都可以攞到正式嘅牌做大律師。我希望佢以我為鑑，唔好學我。我仲要多謝係我上訴嘅法大狀。就算最後嘅宣判係點樣都好，阿莊，我好多謝你，仲記得我呢個師傅。本席同意律政司即係答辯一方所講，身為律師，深明守法嘅重要。然而知法犯法，必須要嚴懲。不過上訴人因為有隱疾，先至作出違反佢本性嘅行為。呢一點，原審法官喺判刑嘅時候並冇清楚交代到，有冇將佢列為考慮因素之一。因此，本席批准上訴人就判刑上訴，認為有合理嘅辯解，並判上訴人得直，扣減2個月刑期，監禁由6個月減為4個月，緩刑1年。
該你啊！啊，姚大狀唔嚟嘅？係啊，佢冇話嚟㗎。其實咧就係我同超市話約咗人走先，費事食餐晏咧，都同師傅喺度講公事啊嘛。喂，其實你可以唔使咁坦白。唔使驚，穆律師已經俾我哋收買咗啦，佢已經係我哋嘅一份子啦。哇，乜講得咁難聽啊！我幾時俾你哋收買咗啦？咪係咯，咁啊點算得上收買咧？不過你肯請翻 Helen 又喺你嗰度做得開心。其實你睇我哋班後生仔好熱鬧。係㗎，近排我好清閒，完咗呢一單之後咧，都唔知幾時再有下一單。你知啦，我唔似得佢哋咁咧，個個都有師傅撐。喂，聽講師傅最近揾你仲揾得多過我喎，就係同你抽傭㗎啦。我哋揾親 counsel 咧，唔係姚大狀就係范大狀。范大狀咧原本上嚟㗎，不過尋晚成晚冇乜點瞓，而家咧想去 Champion 插翻幾粒鐘喎。尋日師傅又喺醫院度陪咗佢師傅成晚。梅大狀入咗醫院啦。渠大狀啊，講咗幾多次，師傅冇認過梅大狀係佢師傅咧。Sorry， 頭先喺庭度咪認咗咯。20幾年嘅師徒恩怨啊，應該一筆勾銷㗎啦。師傅果然係有恩必報，有仇必記啊嚇！我仲以為女人嘅眼淚先係子彈，真係冇諗過男人嘅眼淚先至係終極嘅武器。如果贏咗單官司啊，唔使喊啦。咁而家判幾多啊？我喺 High Court Lift 嗰度聽到好似判緩刑啊嘛。原本咧判6個月嘅，結果咧范大狀幫佢拗到唔使坐，冇辦法咯，所以咪攬住個老婆同個仔爆喊。不過我戥佢慘啊，做律師做到咁嘅收場。唔該。總之咧犯法就唔啱，特別係做律師嘅，千祈咪行差踏錯。係咁啊弊喎！我過馬路嘅時候咧，成日都唔睇燈㗎嘛，唔知咁樣算唔算係行差踏錯咧？不過我咧真係識到個法官啦，佢過馬路都好守規矩㗎。個燈未轉綠咧，就算係冇車冇人睇住咧，佢都唔會過嘅。要等幾耐咧，佢都照等。佢話費事做法官啊，收到傳票啊！真係要咁嚴咩？但係有時啊，我揸車都會唔小心入錯線啊，影下快相咁樣，一年左右1、2單㗎喎。可以唔嚴咩？嗱，你做律師，我做官，呢輪咧審緊你單 case。你話我哋仲可唔可以好似而家咁坐喺度硬台腳？咁呢樣嘢我都有聽師傅講過。佢話一般咧大家都識做，就算要見咧都要審完單 case 先見。江湖咁多規矩啊，咪一樣係有人犯案。嗱，律師都係人啫嘛。不過咧，有啲專走法律罅嗰啲咧，你係真係吹佢唔脹㗎嚇。好似 Alex 曾咁。喂，係喎，唔係姚大狀幫佢上訴咩？下晝2點半啊，不過其實入咗佢都揾夠啦。你哋班新仔啊，千祈咪學啊！其實冇乜邊個官咧，一見到 Alice 頭痕嘅。不過咧，佢就軟皮蛇，你同佢越拗咧就越啱啦。佢咪乘機啊，又話有咩法律觀點啊要釐清，咁咪拖得幾粒鐘咯。唔止係軟皮蛇，直情係人渣。最衰我今日下晝唔得閒啊！如果唔係啊，去睇下姚大狀點幫佢打都好。法官話：3日審出3個禮拜，唔係我上訴人嘅錯。佢當日作為主控官，最重要嘅工作就喺庭上引導控方證人作供，同埋盤問有關嘅證人。整個過程未必好似預審所預期，因為證人有可能臨時唔出現啦，或者突然改口供啦，情緒唔穩定等等，呢啲都會拖慢咗審訊嘅進度。至於我當事人喺盤問證人嘅時候，問題重複、瑣碎、與案情無關，呢啲都係冇根據嘅指控，係錯誤將盤問嘅技巧同刻意嘅拖延混為一談，係惡意中傷我當事人嘅專業，係質疑佢作為大律師嘅水平。咁樣做公道咩？再講，我哋唔好忘記喺整個聆訊裏邊係有法官喺度主持大局。如果真係違反咗審訊嘅程序，咁點解原審嘅裁判官唔即時提醒我當事人，要等到審訊完結之後先至嚟指責，仲要我當事人付上一筆懲罰性嘅賠償？咁樣做根本就係唔合理、唔公平。所以基於以上嘅理由，
我懇請法官閣下批准我當事人嘅上訴申請，並且駁回原審裁判官裁定佢需要負上16萬懲罰性嘅賠償嘅決定。法官閣下，對於上訴人所提出嘅上訴理據，作為答辯一方，有以下喺21日嘅盤問裏面，可以講得係盤問嘅反面教材。喺上述嘅基礎之下，本庭認為原審裁判官裁定上訴人必須負上16萬懲罰性嘅賠款係正確嘅，因此本席駁回上訴人嘅上訴申請，而上訴人同時需要替答辯一方，亦都即係律政處支付堂費。除此以外，本庭亦都會將判詞以及超過2181頁嘅原審謄本交俾大律師公會跟進。嗰16萬咧，我就俾緊㗎啦，但冇諗過上訴期間律政處嗰筆堂費佢都要俾埋啫。其實師傅啊，曾大狀可以生存到依家，唔好聽啲講句黑飯食啫喎。你唔係咩？我自問就冇咁嘅本事啦。哇！佢呃極㗎，都仲有咁多人揾佢打官司，咁先好嘢啊嘛。本事？你頭先聽唔到嗰班大老爺講啊？話佢嘅盤問技巧啊，簡直係反面教材啊！頭先嗰幾個老爺咧都算冇面俾啦，喺公開法庭裏邊批評個咁資深嘅大律師，所以咧你哋喺裁判處被官鬧兩句咧，算係咩啫？咁睇嚟阿曾大狀都唔使出嚟行。第日做落你就知道，大律師係分好多種嘅，有啲咧就中意嘆慢板嘅，攞一件袍添。頭先呢個大狀有錢都請唔到啊！邊個嚟㗎？有啲大狀咧，淨係同1、2間大集團打官司嘅啫，就好似蒲大狀咁。咁巴閉，頭先啱啱行出呢個喎，唔可以以貌取人啊！1、2間大集團夠食㗎。咁如果嗰2間大集團係阿公，你都講得啱㗎。通常接得阿公嘅 case 真係唔使憂嘅 ，DOJ 唔夠人手，都周時揾 Alex 曾做外判嘅檢控官㗎。咁我真係長做長有，食水咁深，掠水至啱。班老爺叫大律師公會跟進呢件事，未必去到釘佢牌，會停佢牌一段時間就難講啦。咁啱嘅。咦？阿張應該知喎。呢度有冇狗帶賣啊？狗帶？乜唔係寵物店至有得賣嘅咩？我哋呢頭多人養狗，呢間超市有得賣嘅嘛。算啦，不如用翻舊嗰條啦。哦，咁俾錢啦。嗯。誒，未攞廚房紙。我去攞。誒，唔使，你去排隊先啦，我去攞。佢份人咧，其實又唔玩得又細心嗬。邊個佢啊？奧菲利亞啊嘛。哦，佢。以前我有同你提莫希萊呢個人咩？咁你講乜鬼嘢其實啫？唔該。攞咗啦。哦。哦，俾埋我。哦，呢包我自己俾啊。呢樣啊。Une balade au bord de la Seine, dans les reflets, on se devine. Sur ma peau contre la tienne, c'est quelques mots. 莫希萊，得唔得閒過嚟傾兩句？啲嘢俾我先啦。我想知你有咩打算啫？咩有咩打算啊？你可以同第二個男人過夜，你用嘅女人嘢佢係幫你買埋，你想我點諗啊？點解仲要拖咧？簽個紙，搞清楚啲手續，咪各顧各咯。我幾時有喺阿 James 屋企過夜啊？你淨係識睇穿牆㗎？嗱，係你開 James 個名㗎咋？
嗰晚佢送我翻嚟，我以為佢會跟手送你翻屋企，點知就送咗去自己屋企。嗰日係因為我趕住攞你條鎖匙去醫院俾你，所以賴低咗自己條鎖匙喺屋企。夜媽媽唔通瞓街啊？你咪諗多咗啊，范小雨。嗰晚我提議叫留低，咁冇理由夜媽媽叫聲人嘅朋友攞翻條 space 過嚟㗎。而家有人問你嘢咩？你自動送上門做咩啊，姚大律師？我係目擊證人，我只係俾翻我拍口供啫。你點知係目擊證人啊 James， 你使乜同佢解釋咁多啫？你唔當我目擊證人，咁你當我被告啦。嗰晚你唔喺度，去醫院陪師傅。如果唔係啊，我就唔使叫佢留喺度過夜啦。呢個我抗辯理由，信唔信隨便你。你又話靚靚唔中意食呢隻狗糧嘅，咪食得幾好？我明啦，個衰女喺度玩嘢，要你睇住佢食咧，佢至肯食。雖然我養狗冇乜經驗，不過佢同人一樣，都需要人關心，需要人陪。咁啊，咁我多謝你咁需要我關心，咁需要我陪咯。你有帶鎖匙嗬？我唔係趕你走啊，不過阿 John 知你喺度，我怕佢諗多咗。佢係諗多咗，不過唔係諗住我咯。想唔想知道佢諗住邊個啊？我以為係你兩個人嘅事添，乜原來牽涉第三者啦。沒有辦法別了他，沒有辦法忘記他，只想披上婚紗。誰也無法代替他，誰也無法越過他，這種感覺幸福嗎？遙控他，獨佔他，直到未能作罷。難道我會變成一種笑話？自信不止一個普通女子，越是極難偏上一次，多麼反智出色至自然戀愛幼稚，輸給一個簡單女子，就像滯留掌心的刺，可不可以想想法子來改變故事？你唔係啊嘛？喺佢面前係我前度。原來你哋兩個冇嘢。以往我哋公司咧唔請女律師係啱嘅，大家專心做嘢。唔知要詐癲定扮傻啊？喂，你哋兩個理真㗎？反正佢都當咗我哋有嘢啦。幫我報警。